News 快啲嚟 Hello， 聽講咧最近啲兒童耳機好似好好賣喎。係啊，咁其實兒童耳機同普通耳機有咩分別㗎？佢通常會有幾個唔同嘅 level 去限制嗰個音量，咁變相就唔會去影響到小朋友嘅聽覺，去限制咗個聲音輸出嘅分配。哦，咁可唔可以介紹下啲義賣牌子啊？可以啊，咁我哋一直都有賣開嘅 on and off 啦，咁亦都我哋新引進咗我哋新嘅牌子係 iCaver。咁先講一講on and off 咧，其實呢度見到其實有兩款型號嘅，咁其實兩款型號好相似，最主要嘅分別咧就係呢一隻 Pay Earbuds 咧，佢就會有耳仔嘅款，咁可愛啲啦，可以咁講。咁另外 iCaver 咧，我哋都引入咗兩款嘅，咁最大嘅分別咧在於咧呢一款咧，其實佢本身係會有埋 noise cancellation，即係呢個降噪，咁反而係適合翻一啲小朋友可能需要坐飛機，咁相對上就可以減低到外邊環境對於聽歌啊或者可能睇片啊嗰陣時對於聆聽享受嘅影響啦。咁兒童耳機入邊咧都有分 on ear 嘅設計同埋 over ear 嘅設計嘅喎。點揀啊？嗱，咁on ear 嘅設計咧，嗱睇落去啦，咁機身會細少啲啦，咁相對上有咩好處咧？戴落去比較舒服，同埋個透氣度亦都會比較高嘅。咁喺夏天用嗰陣咧就會比較舒適啲啦。咁如果over ear 咧，嗱大家都見到個 earpiece 其實會比較大隻啲嘅，咁相對上亦都可以罩到晒成隻耳仔，咁相對上隔音亦都會做得比較好嘅喎。哇，真係估唔到連兒童耳機都有咁多選擇喎，而且仲有降噪咁有要求添啊！係啊 ，DMA 咧係適合對耳機有高要求嘅大朋友同小朋友㗎，咁大家就記得嚟選購下啦。